Sorry。老師，佢幾時做咗攝影師㗎？我哋太耐冇見大家啦，你點啊？都係咁啦。有心。Sarah， 仲諗住冇乜人通知到你添。細佬喺 Facebook 掛到我啊嘛，我都係今朝先落機。係啊。係嘅，陳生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呢啲我份內事嚟㗎嘛。係 OK 嘅 OK 嘅，多謝晒先，多謝晒先。喂，都放咗工啦，一仲咁搏。放咩工啊？我偷走出嚟嘅啫。哦，我諗我要去準備下先啦。你係 Sarah。我諗啱啱係死仔同我哋 say hello 啊！我仲記得有一日返學，死仔無端端拎部相機，話係買嗰啲獎券抽獎抽中嘅喎。之後佢就成日拎部相機出嚟大搖大擺咁去影相，有幾次仲差啲撞喺老師個心口度。咁我咪串佢咯，你邊度識影相啊？一隻眼大一隻眼細，好容易 out focus 噶嘛。笑一笑就算。但係點都估唔到，影相成為咗死仔一生人之中最後亦都係最重要嘅一件事。死仔，我認中啦！上堂啦！上堂啦！上堂啦！歡迎大家參加我哋今年一年一度嘅霸氣杯，大家興唔興奮啊？傳咗先玩啦。好，而家咧，我哋嘅大佬已經靠住佢個人嘅技術咧，連過三關啦！過三關啦，一個斯丹嘅轉身咧，然後就諗住立過咗呢個阿 Josh， 但阿 Josh 亦都係十分之犀利，諗住拍低佢個波。大佬咧係更加厲害喎，一個猛龍過江，啊，技術性擊到阿 Josh 啊！第6至第10題，而家做。細佬，你食嘢啊？
點解你咁中意我同事嘅？冇啊，我冇啊，唔信你揾下啦。真係冇㗎，Miss，我坐喺佢後邊都睇唔到呢。係咯，我都睇唔到佢食嘢。總之唔好再幫我見到呢個同事。嘈到喺樓梯都聽到啊！離晒譜。阿 Sir， 對唔住啊，我哋下次唔會啦。當科室球場啊，而家打波，塊玻璃都係你整爛嘅啦。塊玻璃我哋今朝翻嚟嗰陣整爛咗㗎咯有冇其他人見到啊？喎，問下佢哋咯。喂，阿 Sir 唔係喎，冇人見到都唔代表我哋整㗎啦。係咯，我哋做過，你會認嘅。冇證冇據，你哋講咩都得㗎啦。咁你想屈我咪入埋我數咯，個底花晒㗎啦，陳總。sorry 阿 Sir， 我哋真係冇做過㗎。嗱，你3個底已經花晒㗎啦。我見許樂行咁樣講，我信你一次。你唔好要我連你個 backlist 埋啊！又會咁耐都未嚟嘅，唔使咁緊張喎。喂，其實你有咩好影呢？冇啊，冇，成日掛住條鎖匙喺度，鎖咩㗎？俾我睇下，鎖嘢俾我睇下，咯快啲啦！冇啊 Josh 過嚟，快啲冇翻去啊誒搶你條鎖匙啦！冇啊，唔好搞我。係快啲啦！喂，你哋又喺度蝦死仔！咩話？不過嗱，頂你啊！救命啊！等咗好耐啊！我都係訓練佢，費事俾人蝦咋。你而家咪蝦緊我咯！澄清啊，我冇蝦佢啊。咁點啊？我哋而家去邊度？做咩好？去麥當勞食完雪糕。都唔肚餓。咁我哋而家去邊啊？一去碼頭咯。哇！都係 Josh 哥你醒，唉，又係校草喎。Hi， Hi，去邊度啊？冇啊，去補習站。Hi，我係大佬。咁我行先，拜拜。拜拜。俾心機啊！你識㗎？喂，叫咩名？點揀㗎？做咩？係咪對人有興趣？係啦。嚟啊，大佬！你睇下。如果話師佬仲 friend 女，你個 friend 都幾撲街㗎喎。哦，個女仔喺 Joy School 啲活動識，都唔熟。有冇咁受歡迎啊？誒，唔好理呢住啦。你估阿 Sarah 咧聖誕節嗰陣得唔得閒？誒，得啦，幫你拜下。我今朝咧翻學搭 van 仔冇俾錢啊！嚇，咁你點啊？咁咪點啊？咁咪冇俾錢咪走咗咯。低能嘅你。Come on！喂呀！你哋唔好顧住拍拖過嚟玩啦，得我同佢好悶啊！你哋唔好玩啦，你哋拍拖啦。佢係細佬嚟㗎，唔係細妹嚟㗎。試下啦。真係。喂，僆仔，你影咩啊你？你仲影？做緊咩啊你？嚇？冇啊！做咩啊？你做咩又喐我個 friend 啊？冇亂嚟喎！我有 friend 啊！你咩料啊？咩你唔好啊？你個 friend 而家偷影我啊！咩臭味飲啊？喂，冇啊！冇啊！飯啦你！臭味飲啦你！頭先影咗啲乜嘢啊？我影你同 Hi 粉啫嘛。係咯，一場誤會啫，算啦，好冇啊？小心啲啦，影。喂，你搞掂晒未啊？仲爭你咋？
幾多層啊？二樓啊，應該。嚇，應該。我都第一次嚟嘅咋。都咁多年啦，仲掛晒喺度嘅。喂，話晒今年都係07年嘅第一日啦，不如朋友們，我哋影翻張大合照紀念下啊，好唔好先？我幫你哋影啊！幫咩啊？揾人幫我哋影啦！我同你一齊啊！可唔可以幫我哋影張相啊？好。預備，1、2、3。好眼瞓啊！好眼瞓啊！好眼瞓啊！又眼瞓，瞓咁耐豬嚟㗎？你嘅豬啊！唉，你哋兩個唔好顧住自己喺度開開心心啦，理下我哋揾啲嘢一齊玩啦。玩咩先？真係好眼瞓喎！喂，死仔，你會唔撐我嘅先？咁玩咩先？咩都冇，玩賓州啊！我咗先咯我諗到，呢個時候仲唔係玩 Truth or Dare 啊？好無聊啊！淆底啊！嚇？嗱，我就唔驚喎。我都 OK 㗎。做咩大我玩咪玩咯！嗱，唔准講大話，父母斷雙腳啊！死仔你先！你第一個，咁啊熱身題啦，比較 hea 啲嘅你啦。唉，我嚟熱身題喎。你有冇暗戀嘅人先？男仔都得㗎喎。係啊。呢條都叫熱身體，好 hard 啫。唔係啊，照答。有冇？快啲講！有冇？快啲講！我咪暗戀你哋咯。冇人。好 hea 啊，達哥！真㗎，我想永遠都同你哋咁 friend。唉，算啦，唉，見你咁真誠嘅時候，我諗我應該唔知咩叫暗戀啫。明嘅，嗱，到你啦，死仔，你轉啦。諗下先。OK。如果要你喺我哋4個男仔入邊揀一個，你會揀邊個咧？我一定唔會揀你，我揀死仔。Oh, I'm sorry, High Five。好狗啊你哋！但係 Sarah，點解你唔？你要問過另一條問題就再轉到我先問啦。好，再轉咯。哎呀！好有面啊！
周圍都揾你唔到，原來你喺度。我想睇星星啊嘛，咪過嚟呢邊咯。頭先 True or Dare 嗰陣，我講咗大話。哦。唉，冇所謂啦，佢哋唔會知嘅。即係你唔會揀死仔啊？我決定咗去英國讀大學啦，應該唔考 A level。哦，英國都好嘅。Hey. Yeah, I'm in Hong Kong now. Not really. Yeah. How's your day?呢幾年過得幾好嘛？好，好好啊。翻緊咩工啊 Sales 啊。 ？Sales？你唔係想做律師嘅咩？都要考到先做到㗎。Sorry。Ivan。嗯？其實死仔係點死㗎？好似嚟得好突然。其實都唔突然㗎啦，佢有病都病咗幾年。好幾年啦。誒，啱啱你男朋友啊？唔係，我屋企人啫嘛。我而家揾人住。Hi。喂，邊個嚟㗎？唔識喎，識個 hi 啫嘛。喂，
有冇得拗下跳先？好啦，我而家即刻過嚟啊！大佬，我買咗飯先嘅，自己帶咗飯，呢個俾你。唔使啦，我唔肚餓。唉，食你就食啦，你成個禮拜都冇食嘢啦，連線一定。你打開先講啦。好有肉餅飯。喂，你咁一減嘅啫？我哋係 friend 嚟噶嘛，你講啦。其實我阿爸生咗 cancer，我哋屋企攞晒啲錢去醫佢。啲錢真係使得七七八八啦，我真係唔知點算啦而家。你冇事嘅，冇事嘅，冇事。最多而陣間食完，我哋上去揾阿陳 Sir 傾咯。喂，係咪 friend 先？係直跟過嚟。喂，做咩啫？我要喺嗰條 P K 講數啊！講數講咩數啊？你咪溝我條女啊！你講咩啊？我話你咪溝我條女！你好埋嚟啊！我冇溝你條女啊！你冇？我明明見住你第一次失醫泣㗎。傾兩句都唔得啊！你不如懷疑成日跟住個女仔好過啦。講咩啊？你唔好再兇佢啦！點解冇佢溝我條女啊？冷靜啲啦，冷靜啲，算啦。點解冷靜啊？喂，做咩你？咪玩嘢啊！你唔好俾我知道係你啊！謝開啊！成日都咁衝動，今次爭啲出事啦。誒，唔緊要啦，而家都冇穿冇爛。係咯，學校都唔想單嘢穿咗，淨係想學校個名，都唔會罰佢嘅。而家唔係驚佢俾人罰啊，係佢明知人哋揦住把戒刀，佢都衝埋去啊！萬一有事咁點啊？誒，你係衰衝動嘅，不過你下次唔會嘅嗬。喂呀，你出句聲啦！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，一場唔會啫嘛。阿 George 下次唔會㗎啦。係咯，我哋一齊去唱 K 啊！唔唱 K 都得㗎，我哋行街啊，揾啲嘢做，當粉筆剪下張冇嘢啊！喂，做咩啊？你哋講好似我唔啱咁樣喎。如果佢唔係同人有嘢嘅話，我會去撩交打。講乜嘢啊？我講咩關你咩事啊？你冇資格咁樣話師啊！我冇資格，邊個有資格啊？吓？做咩咁緊張啊？你都幾有嘢啊？你癲夠未啊？你自己有問題，唔好拉人落水啦！大佬，做咩啊？屋企有事啊？冇嘢喎。咁你去邊啊？你夠膽大大聲講你對佢冇嘢啊？唔夠膽講啊？即係咪屈你啦？你哋唔好咁啦，你哋唔好再嘈啦。你好你哋自己好過啦。咩我哋你哋啫？我嘅嘢你哋唔使理啊。細佬，你話俾佢知啊！話咩啫？擺到明就係佢喺度挑撥離間啦，係嘛 George，你而家咪連自己朋友都懷疑啊！我有講錯咩咁樣？喂，你都好過分喎！你屋企有事嗰陣啊，都冇賴低你啦。而家我哋有事就走咗去。你黐線㗎！我而家想自己一個人靜下咁都唔得。
係細佬係中意阿師，但係佢都冇做過啲乜嘢。你講咩話？細佬中意阿師，即係你一早就知嘅。唔係啊！你當我傻仔咁啊係嘛？冇啊！係啊，你係傻仔啊！你從來唔知阿師幾唔開心。佢關你咩事啊？嚇！唔好打啦！揸就啦！走開啊！嘈啦！停手啦！喂！我條女！唔好打啦！你哋！當你細佬去收皮啊！你哋唔好再打啊！死仔！喂，係陳生，係我知㗎啦，好快翻㗎啦，係。我有嘢做啊，我走先啦。我諗我都差唔多時候要走啦，唔好意思啊。咁我走先啦。喂，不如留多陣啦。真係唔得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喂，我今日叫大家翻嚟幫我搬嘢咧，其實有件事想大家幫我做㗎。死仔佢之前俾咗條鎖匙我諗佢真係有嘢想俾我哋㗎。不如咁啊，今日大家咁齊人，就揾佢出嚟啊，好唔好啊？今日真係唔得啊，或者下次啦，好唔好？下次我諗冇乜機會啦。可能啊，等我死咗之後先啦。不過到時可能要靠你啦 ，Sarah。其實大家都知道，我哋之後唔會再見㗎啦。咁咪留多陣咯。咁死仔有咩想俾我哋先？係咯，條匙開咩先？啲嘢喺邊啊？我就係唔知，所以先想大家留多一陣，幫我一齊揾出嚟啊！喂，咪係咯，你又唔知啲嘢喺邊，條鎖匙又唔知開咩嘅。喂，大佬啊，揾到聽朝都揾唔到啦！你哋揾到再 call 我啦，我真係要走啦。喂啊！其實你咪唔想見到我，因為我走你留低啊！你到而家都仲係中意將自己睇得咁重要？唔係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。OK，快。喂啊！咁死仔都係我哋朋友啊，咁咪留低多一陣咯。都係嗰句啦，你哋揾到再打俾我啦。喂啊！做乜嘢啫？就算你同佢啊有啲乜嘢心事啊，咁多年應該放低晒啦。仲有你啊，你屋企就算發生啲乜嘢事啊，都應該解決晒㗎。都唔係呢個問題，你個人都食古不快。一係咁啦，再揾多陣，真係揾唔到先走啦，好冇？我而家咪唔想留啊，冇得留咋！你成世人都唔聽人講嘅，成世人都一廂情願咁。哦，你翻工就大晒，你啲嘢大晒，揾錢就大晒嚇，係咪唔得啊？而家你朋友死咗啊，你幫佢得唔得啊？你冇揾錢啊而家？你啲時間係時間，我啲係咪時間嚇？次次有事都要走㗎啦嚇，有啲錢咪咁啊！講咩啊？係咪傻㗎？擺埋啲咁嘅垃圾喺度。